咁所以冷氣咧開咗之後咧，就會啲風可以吹過嚟呢度啦。咁因為家姐咧本身都特別敏感啦，唔可以長期嘆冷氣啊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方法嚟嘅。咁我呢度都做晒有櫃㗎，哇，好好啊！哇，阿妹嗰個櫃都係咁㗎，都係有個櫃桶仔嘅。大家好啊！多謝你收睇我哋嘅視頻啊！真係好耐冇拍呢個裝修片啊！前一排咧幫同事嘅新樓開箱啦，希望過多幾個月咧，佢裝修完都可以再上去拍片俾大家睇下啦，參考下而家嘅新樓裝修係究竟要整啲乜嘢。而今次呢一個究竟係咩單位呢？係一個385尺嘅公屋單位嚟嘅。點解會拍呢個公屋單位呢？因為屋企人終於等到上樓啦，非常之開心啊！而佢哋主要咧就係2個大人同埋2個小朋友嘅，咁就係師兄嘅細佬，即係叔仔同埋二嫂啦。咁佢哋規劃上咧就希望可以有3間房，每一個人咧都有自己嘅獨立空間啦。由於2個小朋友咧都開始大啦，2姊妹咧希望有自己一間房，而希望佢嗰個房嘅空間咧都可以同一樣，因為爸爸話喎，2個房一定要一樣嘅，如果唔係2姊妹咧就會爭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我就揾咗我之前嘅裝修師傅，即係我同事嘅表哥啦，上嚟幫我哋做一個度尺同埋報價嘅。而今次咧，佢嘅報價咧，只係一啲比較簡單嘅報價。咁所以我要就同阿細佬講啦，你除咗揾呢個師傅報價之外，你自己都要揾多2至3個嘅報價作一個比較啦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到時就唔知道邊一個係貴啊定係平㗎啦。咁當然啦，我最後亦都解釋俾佢聽，裝修咧唔係着重話係究竟靚唔靚、好唔好，最重要係咩啊？就係唔好爛尾啊！因為真係好怕會有爛尾嘅情況啦。咁所以咧，希望都係揾一啲比較相熟嘅師傅啦，或者係曾經做過覺得係唔錯嘅師傅先至好做啦。最後咧，細佬亦都係決定揾我個裝修師傅做呢個今次嘅裝修工程嘅。大家其實都可以睇到呢個單位本身嘅地下咧已經砌咗一啲地磚㗎啦，咁應該就係上手嗰個租客咧整嘅地磚嚟嘅。其實佢本身質素都唔錯，不過顏色咧就未必係大家中意嘅顏色啦。咁但係由於咧嗰個裝修費用咧，細佬佢哋亦都擔心，唔知會唔會超出佢哋嘅預算啦，所以喺第一份嘅報價單裏邊咧就冇包含呢個整呢個地下嘅。主要係整啲乜嘢咧？就希望可以個牆身重新油過、鏟底批灰啊，做過晒啦。因為佢咪用一啲比較優質啲嘅油啦，就唔好有隔傳，因為始終有2個小朋友啊嘛。咁另外咧就廚房就要整過晒嘅櫥櫃啊，同埋搭過晒啲水喉啊。另外廁所咧就希望整個浴屏咁樣啦。而大家而家見到個畫面咧，主要係度尺咧，就係做2個小朋友個房間啦。由於咧房間個 size 咧始終都係有限啦，又希望可以揀到2間房。其實我哋睇過咧，網上有啲呢個尺數嘅單位咧，佢哋嘅做法咧就會喺中間咧做一個板牆，跟住有一個窿咧就開落嚟俾一個分體式嘅冷氣機咧就走兩邊嘅。但係咧，如果咁樣做法嘅話咧，嗰個牀咧就要靠兩邊啦。我哋覺得咧，就如果咁樣做咧，好似個房咧更加細啊！而且咧就冇一啲收納嘅空間啦，因為小朋友咧都有自己嘅衫啊，或者係啲書啊嗰啲嘢要擠啦，所以我建議咧會唔會喺中間位置咧就做一張高架床，而下邊咧就做呢一個櫃嘅。咁而另外一邊咧就係一個床啦，因為妹妹本身年紀比較細啦，就應該爬唔到上去瞓上格床。咁喺右邊嘅房間咧，就姐姐嗰邊咧就做一張高架嘅床，而下邊係櫃咧，咁好似比較適合一啲咯。但係由於咧姐姐本身咧都有鼻敏感嘅問題啦，咁所以咧我建議咧就喺佢嗰個牆身嗰度咧就開一個窗咧。咁就可以喺窗口位置咧，就一格嘅冷氣機啦，就窗口式嗰啲冷氣機，咁就吹勻2間房間啊。因為姐姐有鼻敏感問題，其實亦都唔可以長期好大嘅冷氣啊。咁可能呢個咁嘅做法嚟講咧，2間房間咧，佢嗰個置物嘅空間比較大，同埋咧都有2張獨立嘅床咯。
其實最先咧，我哋都考慮過兩邊房間咧就用趟門嘅形式啦，因為都擔心嗰個門個位置唔夠。咁但係師傅都好好啦，幫我哋度勻晒咧，佢就建議其實做掩門都冇問題嘅，都係可以做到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如果叫師傅上去度尺嗰陣時咧，都要諗清楚你哋自己本身嘅意願，你個組家私係想點樣做法啦，可以同師傅商量嘅。咁當然師傅亦都俾咗好多意見我哋，究竟可唔可行啦？因為佢現場度到咧嗰個款咧，究竟係點做？咁當然啦，到最後其實都有啲改變嘅，因為咧可能係某啲限制啦，或者係你係想個做法咧，會唔會有令佢嗰個譬如啲櫃開門有影響咯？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睇翻咧就係兩個大人嘅房間啦。咁其實呢個房間嗰個面積都唔算太大，大人都係需要有一啲儲物空間啦，所以主要都係做一個大嘅衣櫃同埋一張雙人床嘅。師傅咧都好耐心咁樣去聽阿二嫂講，佢究竟佢本身想點樣做嗰張牀同埋個櫃嘅方向啦。咁但係到最後咧，度出嚟嗰個櫃同埋嗰個牀咧個擺法咧就都好多限制，因為始終都係面積比較細少少啊。咁所以最後咧決定都係做一個掩門啦。而睇翻咧呢個門口本身咧就係冇門口位嘅，而師傅咧喺度度尺咧就發現咧佢嗰個牆身咧其實就係唔對稱嘅。咁所以喺呢個位置咧都需要再砌磚咧去做翻個平衡啦，再做翻個門啊。由於咧呢個係公屋單位啦，佢交俾你嗰陣時可能係冇呢一個部分咧，你要自己再去砌翻嘅話咧，嗰個裝修成本咧就會喺翻呢一度嘅。咁大家都要注意翻咧，因為砌磚同埋批牆嗰啲咧都係一個貴嘅項目嚟嘅。廁所嗰部分咧，由於始終都係一個公屋單位啦，佢哋咧都唔想話太大個改動啊。咁主要咧就係裝翻個假天花啦，另外咧就係一個浴屏。就唔想話啲水咧彈到周圍都係。另外嗰個洗手盆咧都冇喐佢啊，係外置咗個現成嗰啲鏡櫃或者係啲層架咁就算啦。希望咧就可以用呢啲咧簡單嘅配置咧就可以將嗰個成本降低少少嘅。而廚房方面咧，其實咧都係一個比較貴嘅成本嘅項目嚟嘅。除咗佢哋希望可以做啲啱用嘅櫥櫃之外咧，水同電嘅位置咧都要重新配置過，先至可以迎合翻佢哋嘅需要啦。尤其電嗰方面咧，可能有啲位置都要重新加裝啲插頭啦。佢哋都係盡量都唔想話 box 嗰啲瓷磚啦，因為始終都係公屋啦。咁師傅都好好啊，就會你諗一啲方法去可能界某一啲部分咧，就去安裝嗰啲電掣嘅。另外咧，佢哋喺嗰個廚房度裏邊都會擺埋嗰個洗衣機。咁嗰個污水口咧都要重新去諗一諗，究竟個位置係點樣做法啦。由於廚房嗰個設計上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因為好多水電同埋煤氣爐嗰個安裝啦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咧要同師傅真係要講清楚，要點樣擺嘅方向啊，先至好決定點樣做啊。所以喺呢部分咧，我哋咧都傾咗好耐啊。跟住門口呢部分咧，佢哋都係想做一排雜物櫃啦，一部分係擠鞋啦、雜物啦，另右邊嗰邊咧就係做一啲污衣嘅衫着唔翻嚟可以掛嘅。而中間呢個位置咧，就希望可以咧擠電視嘅，但由於成本希望唔好太貴，所以佢哋決定咧就買一個簡單嘅電視櫃就擺喺呢個位置嘅。咁但係都要注意翻啲電掣啦。前邊嗰部分咧就講關於有啲要裝修之前要注意嘅事項啦。到呢度，大家係咪好想睇下呢個裝修項目究竟要收幾多錢呢？其實最初咧，佢哋都擔心嗰個價錢未必可以負擔得到，所以咧都係想個地下咧就唔整嘅。所以第一份報價單咧，師傅咧作咗個報價咧，大約係19萬到嘅。而阿細佬佢哋咧就揾咗另外一間報價咧，大約係23萬。佢哋經過商量之後，覺得咧師傅個價錢咧其實都係好平實啦，所以佢哋決定咧連個地下都整埋。
最終咧整埋地下同埋後加啲板材啦。如果要自己揀嘅板材，可能就另外加錢，所以最後埋單咧就係大約係23萬嘅。如果以呢個價錢嚟講，對佢哋嚟講咧都係覺得係非常之優惠，同埋咧做出嚟嗰個項目啊、個質地啊，佢哋都非常之滿意嘅。講咗咁耐，大家係咪都好想睇下開箱個製成品係點咧？哇！廚房整好晒啦，黐晒呢個不鏽鋼板啊，好靚啊！嗱，你睇下佢嗰啲做嗰啲咯，做工咯。如果你阿丁小，依間一定係丁小姐嗰度嚟嘅。咁佢就而家揀咗白色嘅光面嘅。我見到。係啦，光面嘅。咁裏邊嗰啲就應該啞色嚟嘅。咁另外我叫佢用翻不鏽鋼嘅盤啦，唔好用我哋嗰啲啦，因為個水垢都好嚴重嘅，都好多格啊！哇，好大格可以擠嘢喎，幾好喎！係啊，好好喎！淘寶架嚟嘅，呢個應該係嗰啲碗碟喎，但係咁高咪擠唔到啲碟咯，嗬？係啊，高咗少少喎，我自己覺得啊，呢個咧，呢個係咩咧？呢個伸縮事物㗎，係嘛？一陣請教阿二嫂先。係嘛？我叫佢做呢啲斜面咧，唔好做手柄，因為你地方唔大咧，做啲嘢夾出嚟咧，會好牙位嘅。咁而家同做斜面其實都好。斜面即係我嚟拉開。係啦，因為你個手要拉開嘛，咪斜面嗰種都好。係啊，又慳位同埋又都舒服咯。嗱，但係入邊都好多嘢地方擠嘢，幾好啊！即係要佢上次以前嗰個好似喺呢邊，而家佢就轉咗爐頭喺呢邊，擺喺呢邊咯，呢度洗衣機咯。洗衣機嗰度佢有條喉可以走翻去，走嗰啲污糟水嘅。走喺呢邊。係啦，我記得我喺呢度有一個位嘅。哇！你後尾去買咗呢個喎，嗱，你唔好突個頭出嚟啊！哇！點啊？你未試過有玉屏喎，啊師兄？呢個幾好推喎！好推啊，係嘛？係啊！呢個都靚嘢嚟㗎，係啊！個窿仔嗰度，依家得個窿仔啊，最底嗰個得個窿仔去水啊！咁邊個窿仔啊？呢度咯，埋邊呢個咯。個鐵下係啊，呢個窿仔。得呢個窿仔啊！哦，但係其實我話聽你有個依個玉屏咧，你呢條出邊唔會好濕㗎咋。唔係有時我會洗下個。哦，洗下個廁所係。抹一抹咯，抹一抹咯。但係都好舒服啊！哇，呢個幾靚喎，呢個。好似好正咁啊！係啊，佢玉屏都貴㗎，我記得。真係唔錯喎。我都要4、5千蚊㗎，我記得係唔平㗎呢個玉屏。之後有冇再加我唔知啊，呢個。係。有冇再加我唔知啊。同埋容易開山啊嘛。係啊，好滑㗎。小朋友都開到啊！但係佢哋咧，因為有小朋友，所以個三角嗰個呢咧就要裝低啲啦。但係你覺唔覺得佢哋呢個三角比我哋嗰個細啊？係嘛？呢個櫃應該係再買，咁呢個本身都係原裝嘅廁盤啦、廁所啦。咁呢啲就佢可能喺淘寶自己淘啦。咁呢個櫃係咁打開，係啦呢邊嘅，好都 OK 喎，夠實用喎。咪呢度可以再另外擠下啲朗口鐘啊、洗面奶啊嗰啲嘢啦。呢個櫃擠好多嘢啦，佢哋咧諗住喺呢個位擠啲着過嘅衫咯。咁佢哋都係覺得要有個門好啲。咁呢度呢啲位就嗱，佢都係做斜角啦，全部唔使要手柄啊，擠鞋啊都幾好。啊，入到嚟啊，兩個大人間房都好大喎。哇！上面整多個櫃咧，可以擠好多嘢。呢個咪係咪阿表哥話佢嗰個風扇啊燈啊？好涼啊！唔知啊，係咪淘寶㗎呢個？咁有個雙人床嘅地台床啦。哇！呢個櫃真係夠擠啦。不過好似後尾啊，二手冇整過梳妝台嘅。俾我都用。係啊。梳妝台。咁梳妝台佢可以擺喺呢度嘅啦，係啦，喺度自己整就得。係擺塊鏡啫，係啊，搽下嘢。係啊。不過如果佢加咗床嘅，可能就有啲高，呢度有少少等咯。
我唔知佢藏咗。應該似要嚟呢度嘅啫嘛，應該。唔係個高度啊！高度啊，你高度我估呢度咯9寸咁樣嗰啲係咪咁樣咯？咁你坐喺度可能有唔知有幾高啦。可能佢呢啲都係攞下電話啊，即係佢又唔係長期用嘅。咁啊係。小朋友房先，小朋友房就開燈。哇！盞燈好靚啊！好靚啊盞燈！哇！好好啊！哦，家姐仔都有窗。有窗嘅，有咪話燙玻璃咯。係啊，呢度都有一個。開唔到㗎啦，好似但係啊，應該有個窗。開唔到㗎啦，因為封住咗㗎啦已經。咁佢哋唯有就裝一個抽氣扇啦。如果真係焗嗰陣時就可以開，其實佢本身開冷氣咧，呢個玻璃窗就可以打開㗎啦。咁其實嗰邊就有窗㗎嘛，你睇下佢呢個位都好擠好多嘢啊！佢裏邊嗰格應該仲有啲喺裏邊可以擠嘢嘅。咁我諗佢床俾小朋友唔會好厚嘅啫，我諗咁多度咁所以都 OK。不過上去就有少少難上，因為佢本身呢個位係應該係梯房梯嘅位，但係佢哋愛嚟做埋個架咯，做埋個書架嗰啲啊。踩上去啫，唔好擺到咁遠。唔係，佢而家就話諗住塗多個扶手擺喺呢邊。咁可能佢就唔可以用啲有碌嘅凳啊，即係一張實嘅凳踩呢度再踩上去應該都 OK 嘅。因為佢好輕啫嘛，而家未習慣啫。應該係踩呢度落嚟咯，我細個都係咁。係。唔知啦，到時佢自己練習啦。嗱，我哋睇下呢個位。哇！自己有間房啊！家姐要瘦啲。家姐好瘦㗎。哇！好好啊！哇，仲有個櫃桶係有鎖匙㗎，啲精密嘢可以擺入去。哇！小心啊！但係全部做晒呢啲斜角咯，哇！好好啊，好多櫃桶用啊，好夠㗎啦，其實。係啊。佢呢個床板下邊係儲物㗎嘛，應該。係啊。唔知喎。同我屋企嗰個一樣，好正真係啊！係啊。但係好薄啫喎。係啊，好勁嘅！你捲啲衫咧，一排一排一排捲咗好多衫㗎呢度。小心。係啊，同我屋企嗰個一樣啊。唔知。係啊，唔知。我哋冇揩到埲牆啊，費事整花。有啲嘢都儲到物就儲。係。但係呢度又整多兩個插頭啦，第時可以用嚟擺啲叉電嘅嘢啦，都好好啊！呢個啲書架都好好，上面同呢個都好。嗱，之前嗰個咧我就建議去做一個係戒咗好多窿嘅板，咁但係佢哋可能都係翻嚟想可以打開，咁會好啲咯。咁就可以用咗玻璃。但係因為咧佢個玻璃咧透光度多啲，但係就好長啊。但係我覺得佢開亦唔會開晒，可能開一半嘅啫。咁啲冷氣應該就過到嚟。咁阿妹嗰邊有個冷氣機㗎嘛。阿妹盞燈係一樣㗎。哇！阿妹呢邊就有窗口嘅，同埋有裝咗冷氣嘅。咁所以冷氣咧開咗之後咧，就會啲風可以吹過嚟呢度啦。咁因為家姐咧本身都鼻敏感啦，唔可以長期嘆冷氣啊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方法嚟嘅。咁啊呢度都做晒有櫃㗎，哇好好啊！哇阿妹嗰個櫃都係咁㗎，都係有個櫃桶仔嘅。跟住就可以掛衫啦，掛啲掛嘅衫啦，都好好喎呢個。咁佢就冇咗側邊家姐個排櫃，即係嗰個樓梯個位啦。但係佢有呢個嘛。佢帶呢啲係拉櫃桶咯。係咯，佢嗰邊都係有拉櫃桶㗎嘛，我記得。但好似冇咁闊。係啦，一係留咗格仔愛嚟做呢一個樓梯位嘛。哇！同埋家姐有兩格，佢一格咯。呢一格咁少嘅。我諗再整就可能會太多嘢咯。但係家姐佢可能驚家姐即係如果讀中學就讀書咯，可以再加嘅。係啊，都可以再加嘅 ，OK 嘅。佢呢啲係咪真係裏面可以擠嘢咯？係啊，呢啲應該儲物㗎。用你呢個窿，你咪可以拎起一塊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最初講嗰個機動戰士嘅床啦。因為講嗱呢邊就係其實家姐瞓覺嗰個位嚟嘅。我呢個啊。係啦。咁佢呢度好似係油嘅喎。唔係呢啲膠板嚟嘅喎，佢變咗埲感覺係同埲牆嘅顏色係一樣啊，係嘛？師傅做嗰陣時，咁呢個係膠板嘅米色啊嘛，係啊，係嘛？呢個係牆。咁啊，係啦，呢個變咗牆嘅顏色啊，幾好喎！
唔好好突啊都嗬，係啊係嘛？OK 喎。嗱，下邊都仲有一格可以擠嘢。哇唔好嘥啊嘛，係盡期啊，同埋阿妹張台係大啲嘅，啊係啊係嘛？張台係大啲嘅，係。哇，正啦！啊，出到嚟呢度，跟住有窗口可以晾衫啦，同埋個牆腳線都用呢個木色，其實都 OK 啊，唔會話好同個地下唔夾啊。係啊，係啊，好好啊。同埋咧，個地板唔會好深色喎。深色啫喎。係啊，同埋我有提過去小心樹眼咯，即係因為呢啲樹眼如果太多就會成笪地會好花咯。哦，即係呢啲啊？係啊，啲樹呢眼啲叫樹眼。係啦，佢都唔算好樹眼嘅，所以好自然啊，我覺得。因為有時有啲真係好多樹眼咧，會好花嘅地下。哦，好好啊！同埋個門嘅顏色都好靚啊，我覺得。嗱，跟住改咗啦，嗰個變咗電視牆，做一個特色牆啊！我見到啊好靚啊！呢個色係幾靚喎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呢個色緊要啊！呢度咧，師傅同佢裝咗個門頂啊，咁變咗呢一個手柄唔會撞到嗰啲櫃會有花咯。呢個位啊，但係你第時叫阿表哥都要留意翻呢啲，要整個門頂啊。哦，即係係啊，如果唔係你做嗰張床，你個門成日撞到係啊，個會撞到花晒咯。嗱，而家完全冇問題，好好啊！好似好大。燈啊，好勁啊，喺淘寶買㗎。即係邊度以後自己唔識係裝。應該係遙遠控制器啊！我自己覺得佢有。應該俾我哋，但係我哋睇完之後唔知點。哇！呢盞好靚喎，呢個。買嘅時候我捉住佢教我。哇！呢盞都好靚喎，哦，兩個邊咩啊？你講呢啲燈泡有得換㗎？我問佢呢啲點裝，佢話總之我幫襯，就話佢就教我點裝。係咩嚟嘅咧？請問拉落嚟，呢個哇！好機動性喎。即係整潔啲咯。係，炒啲餸可以擺喺上面係啊，係嘛？我驚到時唔知邊度唔夠位擠，係擺一兩係碟嗰啲細碟嗰啲，跟住呢度又擺下。係，哇！係咯。佢都係轉上去嘅啫喎，嗬。轉啊！係師傅嗰陣時我買嗰陣時，因為呢啲鐵啊，佢話咁鬼重，佢話驚呢度唔死心。係佢話呢度幫我再轉一轉。哦係啊，咁陣時，但係我都係最後諗住買啲淘寶買啲即係嗰啲承重嗰啲架頂一頂佢。係。啊！呢個好機能性啊，砧板係成式送埋㗎。係，又好呢度哇即係可以切下嘢啲菜嗰啲，係又幾好咁樣。係。係咯，但係佢啱啱 fit 位㗎嘛，嗬。係啱啱好切買㗎。係有時你要淘寶買就要自己要可能係啊，訂未必啱嗬。係。